喂，Hello，今日咧我就請到一位學吉他嘅朋友，咁啊呢位靚女咧就叫 Fanny，咁我想問下你係咪因為受 Beyond 同埋家駒影響，跟住你去學吉他咧？都係㗎，因為覺得真係想知多啲家居學吉他嘅點樣撳弦啊，點樣咁辛苦先學到吉他啊。嗱，我就知道啦，你跟呢一個吉他師傅咧，就曾經咧就係俾阿家駒教嘅，即係佢係其實就係家駒嘅徒弟嚟嘅，係啦，變咗咧即係家駒咧就係你嘅點樣講個關係係咩啊？即係家駒即係你嘅師爺啦，係咪？師爺定師公啊？突然間先諗起呢個關係喎，係啊，你諗唔起呢個關係㗎？喂，我以為你揾佢學吉他就係想有呢個關係咯。諗唔起啊，突然間先諗起啊。大家其實估都估到佢嘅師傅係邊個嚟㗎啦。咁其實好多人咧都話係阿家駒個徒弟，咁但係呢一個家駒嘅徒弟咧就係正貨嚟嘅，係堅嘅。喂，我想知嗱，既然你係因為中意Beyond 啦、家駒啦去學吉他啦，咁你哋而家上堂係咪淨係學 Beyond 嘅歌啊？因為我係要求話學 Beyond 嘅歌嘅，咁你邊一下係邊一個位影響到你唔得啦？我一定要走去學吉他咧。冇㗎，我見到家居每次做 show 彈得咁叻，我要好似佢咁叻。哇哇，好犀利喎！你個野心都好大喎。咁你而家學咗幾耐啊？冇唔係好耐嘅咋，大半年咋。因為嗰陣時我係學緊其他樂器，唔得閒學吉他。哦，你即係本身都有音樂底，你學咗乜嘢啊？古箏咯，鋼琴咯。哦，古箏我識啊，犀利喎！咁你咪成個古箏喺屋企好大嚿喎。我諗你屋企都唔細啊，有古箏有鋼琴，全部都係好牙位。吉他好就好在佢比較細個，特別係木吉他啊，又唔使插線，又唔使成個 AM 咁樣喺齋度咧。係啊係啊，係啊，喂，咁講下你學吉他，而家你專係要學 Beyond 嘅歌，咁學邊幾首啊？陪伴我闖蕩啦，阿瑪尼啦，同埋 Lift 啦，哦，學埋 Miss Teen 啊？係個煙草嘅啫。哦，因為嗰首係電吉他，我都未聽過木吉他彈。煙草咯，你可唔可以彈少少嚟聽下？不如遙望啦。好啊，好啊，好啊，好聽啊！就咁咯。都認到嘅。撳㗎Beyond 嗰啲歌咧，其實首首都好難嘅。我係其實好難㗎。OK。咗好耐咯，一個禮拜先撳到嗰兩個音咯。喂，咁我好想知道，即係你個師傅咧，即係家駒嘅徒弟啦，跟佢學嘢嗰陣時，佢嗰陣時咪上去二樓後座學吉他啊？佢係㗎，佢每個星期五一個禮拜一堂，唔係一個月上4堂嘅。咁每個禮拜就逢星期五上堂啦。咁大約係5點零鐘至6點呢段時間上家駒堂嘅。哇，咁清楚。晏晝5點零鐘至6點，OK，佢起咗身嘅呢個時候，應該啱起咗身冇幾耐嘅，精神嘅。咁佢點啊？佢話家駒教人嗰時有冇勞氣啊？定點樣啊？又唔會話好勞氣嘅，但係好嚴咯，好惡咯，就好惡㗎！家駒教學生聲咯。你知家駒講嘢把聲都幾大，好似金屬狂人咁樣。喂，咁佢有冇教下走咗去吹水啊？講緊家駒。好噶，認真咁教㗎。你彈錯一個音，佢就會拍一拍佢咯。嗰陣時係咪幾多年啊？跟阿家駒學嗰陣時，86、86，85至86。我覺得應該係85啦，因為86我冇見過佢喎。咁啊，家駒佢上 band 房，你知 band 房好多煙味㗎嘛？咁啊，家駒有冇對住佢食煙啊？有啊，有啊。咁佢咪食咗好多二手煙咯，為咗上堂。咁我師傅話係啊，除咗阿榮、細榮之外咧，全部都食煙嘅。4個啦，阿坡啦、家強啦、家駒一定啦，仲有啲兄弟啦，應該係10兄弟嗰啲咯。係啊，咁所以10幾支煙供埋去上 band 房，預咗係一定會食好多二手煙嘅。好笑㗎。咁啊，師傅就話一上到去咧，成個二樓後座咧，
好似一層雲又一層雲咁樣，好似搭飛機咁樣。我呢個我都冇咁諗過。咁跟住佢話焗住都要食埋咯，變咗。喂，真係焗住啊，係啊。咁但係佢冇教話，喂，你又食啦咁樣，冇噶嘛，家駒。冇得焗住食嘅啫。仲有咩趣事可以講咧吓？你師傅同阿家駒上堂嗰陣，上堂嗰陣咧就話有一次佢係在場嘅，咁就有個住客阿伯嚟啦，大家都知。咁我阿伯就報警，當時阿榮就唔喺度嘅，咁就啲警察上晒嚟啦，查晒身份證，個個都要出示身份證啦。完咗之後咧，咁阿家駒就打俾世榮，咁世榮就搭船啊搭車啊，佢喺筲箕灣嗰邊嘅過嚟二樓後座都要成粒鐘。咁過到嚟之後咧，成件事講晒俾世榮知啦，世榮就當其時係好嬲嘅，咁即刻就拍個阿伯門，點解你要報警？點解我對你咁好，你仲要報警啊？係咁拍門啦，咁個阿伯就當時就冇反應嘅，完全冇出聲嘅。哦，咁即係原來嗰一次個 Beyond 四鬥士阿伯上嚟報警嗰一幕，其實完全係你師傅喺現場目睹，因為我上咁多次，我係冇見過有警察嘅，好可惜咯。好想睇到佢哋對住阿 Sir 啲樣，又俾人抄身份證嘅樣，好笑。當其時世榮就又拍門又踢門啊，個阿伯都冇開門咯，就當時世榮真係好嬲咯。哦，咁梗係啦，你搞到報警，所以我估報警嘅次數係唔多嘅，係咁啱即係嗰幾次啦。我估啫吓，我估啊，起碼我冇撞到啊。我查晒身份證咯。係啊，我起碼冇俾人查過身份證啊。係，有咩趣事咧？啊，仲有咁我師傅就話嗰陣時家居紅咗之後咧，咁好多商業上嘅宣傳啊都要做噶嘛，咁就冇時間創作。咁唱片公司就要求佢哋交功課啦，咁佢哋又冇時間創作作品，咁家居就最後攞晒當時未紅喺二樓後就作嗰啲作品出嚟交功課俾唱片公司，所以我覺得當其時紅咗係佢哋真係好唔開心咯。係因為要做宣傳啊嘛，連佢哋中意平時夾 band 啊創作嘅空間都冇埋。咁你諗下，我而家先我睇翻嗰啲片，先至話原來佢哋又做過港姐，又出去跳舞排舞，呢啲全部都好多時間。冇個個覺得好似被逼咁樣咯。係好笑啊！我剪咗條片都好好笑嘅，聽翻佢哋講翻嗰時排舞咧，又扮神仙啊，同寵物一齊咧，呢啲我都係啱先知嘅啫。原來佢做咗咁多呢啲咁嘢。我覺得家居跳舞幾好睇喎。吓，真係？喺跳舞嗰度咯，你唔覺咩？我真係睇得唔係好多，好蒙啊啲片，我淨係睇佢港姐嗰個咯，我覺得好好笑，好難幻想佢跳嗰啲舞咧，我笑到咧，佢個個都好睇嘅，唔差，但係我就覺得哇，排晒啲舞真係要好多時間㗎咯，你真係邊有時間創作？原來你啱話俾我聽嗰個係啱嘅，即係做埋呢啲咁嘅宣傳活動咧，令到佢基本上連創作嘅時間都冇咯。咁就有啲趣事嘅，咁我師傅就話佢每個禮拜學完呢個吉他堂咧，逢禮拜五嚟嘅，咁都落堂之後佢都會喺二樓後座過夜，咁原來過夜嗰段期間係佢哋喺度玩遊戲啦，總之家居諗出嗰啲遊戲佢哋咩古靈啊，因為我師傅話家居個腦諗嘢好快嘅，無論遊戲啊音樂上。即係話你師傅喺二樓後座嗰度過夜啊，瞓埋先走啊？佢唔係瞓嘅，佢應該係玩遊戲。即係玩到夜咁過咗夜咁仲 OK，因為嗰度嗰啲廁所真係唔係幾新淨啊，我就唔會喺嗰度過夜啦。如果要沖涼啊嗰啲咧，仲要同我阿伯 share 嚟用噶嘛。冇廚房噶喎，二樓後座係咪？我印象係有廚房噶，阿伯係去佢嗰間房廁所同廚房嘅啫嘛。哦，再問翻阿 Kim 啦，當然我冇入過個廚房啦，但係我有印象係有個廚房嘅喎。煮過嘢食㗎，即係阿家駒嗰啲。佢哋梗係唔會煮嘢食啦，阿家駒。你點可以幻想家駒煮嘢食嘅啫？啲好蠢嘅問題。就算佢有幾大嘅廚房，佢都唔會入去煮嘅，肯定。啊，佢有個
家區收係每個月100蚊一個月嘅學費啦。哦，一個月4堂100蚊，係哇，咁少嘅？嗰陣時多定少咧？梗係少啦，我教游水都收人幾百蚊一堂啊，100蚊，哇，家區真係慈善家嚟嘅，真係好好。咁知佢讀緊書冇乜錢，可能呢個原因啦。佢話嗰陣時家區教佢吉他嗰陣咧，就佢家區就好大聲話瞄，即係靜音啊，瞄啦，唔好話瞄佢啦，咁即係咁嘅語氣。佢話你唔記得咗啦，瞄佢啊，瞄音啊，你又唔記得啦，即係呢啲語氣咯。佢係一個嚴格嘅老師嚟嘅，即係佢唔會話收你100蚊好 hea 教喎，佢又唔係呢啲人咯。咁而家你嗰個呢個名師出高徒啊，咁你師傅都係高徒一個啊，係咪？教得好好，好詳細啊！咁佢會唔會好傷感咧？提起家區，又冇喎，開心咯。哦，即係佢留俾佢都係一啲好開心嘅回憶。開心嘅回憶。佢同埋佢話睇住再見理想第一次錄音嘅成個過程嘅。哦，佢喺現場嘅，麥一鳴都喺度嘅。係 Mark One Studio 嗰度錄啊嘛。佢話成個過程佢係睇住錄音咯。我成日都話好羨慕咯。好羨慕佢喺度目睹成件事情係嘛？係啊係啊，唔係個個有機會嘅喎，你諗下。係咯，我都睇唔到，我嗰陣時已經有完成品啦，我識佢哋嗰陣已經。啊，仲有啊，師傅就話家駒所學嘅樂理咧，都係自己睇書翻嚟嘅，自己學。咁家駒嘅吉他其實有冇跟人學㗎？即係我估佢都係自學嘅，其實佢應該唔會出去揾老師。冇跟人學，家駒自己學嘅全部都睇書翻嚟或者問人咯。哇，呢個好重要啊！我就係想問呢一個，好多人問過呢條問題啊。